哇，舒服到唔想起身啊！有隻熊貓喺度。呢張2座位嘅 sofa 咧賣幾多錢啊？3199啊！嗱，呢度成套嘅組合櫃啊，幾多錢啊？42,589個八啊，成套。嗱，呢一套咧就應該就係嗰套櫥櫃組合啊，71,000幾啊！嗱，呢一張咧就特別啲啦，終於就揾到一張特別啲嘅2299啊，咩啊？人類與地球啊！呢一個洗手盆櫃1190啊，打得開。嗱，一啲兩用嘅床架2499啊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下邊有櫃桶嘅，呢一個咧就1935啊。哇，印住宜家家私嘅呢一個一套嘅刀2件嘅29.9啊。宜家家私都有自己嘅刀，呢一把咧229.9啊。宜家出產嘅玻璃兜啊，31.9啊。四方形嘅玻璃兜，呢個幾深下㗎呢個，36.9啊。嗱，呢度有啲鋼做嘅籃啦，乜嘢鋼啊唔知啊，39.9。呢一隻玻璃罌19.9啊。嗱，如果你要啲又高又大嘅，即係有要求啦，呢一個咧就449.9啊。大家好，我係拍。3月27號，時間嚟到下晝1點14分啊。咁呢度咧就係銅鑼灣啊。呢度咧有一間宜家家私啊。咁佢位置係點樣去嘅咧？其實佢斜對面咧就係維園，對面呢度咧就係皇室堡。咁你行落去睇下有啲乜嘢買啦。咁咧行到落嚟呢度咧就已經係有一張床擺喺度喎。咁呢個床架連埋咧個櫃桶咧就係3299啊。嗱就係咁樣嘅。跟住隔離咧就有個台燈啦。呢個台燈咧就係賣299.9啊。台燈嗰張台咧就係799.9啊。跟住行入嚟呢度咧，都係有一張床。咁呢張咧就係1799啊！呢張。Cushion 一個59.9啊！嗱，呢度有啲人體工學嘅枕頭啦，349.9啊！嗱，有一個儲物箱啦，呢啲係布質嘅，54.9啊！嗱，有啲被套、枕套嘅套裝啦，249.9啊！嗱，呢一個 cushion 咧就59.9啊 ，cushion 套咧另買嘅19.9啊！嗱，呢度亦都有被套、枕套嘅套裝199啊！咁佢喺賣廣告係1賣10幾嗰樣嘅，你要落翻樓下。
嗱，呢個衣櫃組合連埋櫃門啊，3445啊。嗱，呢個趟門衣櫃組合咧，6050啊。啊，燙一燙佢先。啊，嗱，有好多櫃桶㗎啊。跟住咧，另外嗰邊咧就係咁樣㗎啦。哇，舒服到唔想起身啊！有隻熊貓喺度。呢張2座位嘅梳化咧賣幾多錢啊？3199啊！咁咧，佢後邊呢張兒童嘅書枱咧699啊！唔知係咪連埋呢啲公仔嘅咧？應該就唔係啦。好啦，呢張埋邊呢張枱咧就係899.9啊。咁咧，兒童嗰張凳咧就699，唔係兒童嗰張凳咧就349啊。啊，即係加底啊平啲，唔加底啊貴啲。4格嘅鞋櫃啊，999啊。嗱，呢個活動機咧329啊。嗱，呢個成套嘅組合櫃啊，幾多錢啊？42,589個8啊，成套。嗱，呢張木枱咧摺得嘅，299.9啊。嗱，呢張凳咧就係279.9，唔知係咪連埋個 cushion。嗱，呢一個吊櫃連埋電視機嘅組合咧，10,500啊。最底價嘅2座位梳化999啊，幾隻顏色㗎？有粉紅色啦，啊，仲有呢隻。嗱，呢張咁大咧就2999啊。隔離呢張咧就3999啊，呢一張咧就1299啊。嗱，黃色呢張都幾大張喎，1799啊。呢張咧就649.9啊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大。嗱，呢一張各位嘅梳化床啊，4299啊。嗱，呢一張咧大啲喎，呢張5799啊，呢張。哇！呢一個茶几啊，啊，好似樹葉咁樣橙色喎，但係呢個629啊。嗱，呢個衣櫃組合啊，打開咗咁樣。1895啊，呢個。嗱，呢個儲物組合啊，幾多錢啊？1299。木製嘅手機座24個9啊。嗱，呢個玻璃門儲物櫃啊，1799。買大啲。嗱，呢一套咧就4698啊。跟住呢度有張摺台喎，幾多錢啊？呢張1799啊。
呢啲椅咧就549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廚房啊。嗱，呢個裝碗嘅架咧199.9啊。呢個不鏽鋼嘅星盤啊，3040啊。多咗一個89.9啊。嗱，呢一套咧就應該就係嗰套櫥櫃組合啊，71,000幾啊。77啊！嗱，呢度就有啲活動機啦，呢啲就係249.9啊。隔離呢一個咧就329啊。有啲不鏽鋼嘅架。幾多層啊？呢個？哇，好多層啊！呢個係629.8啊。呢張辦公椅1499啊。嗱，呢張旋轉嘅都係1499。Your attention, please. Our computer system is encountering a small problem at the moment. The maintenance is in progress, and our status will resume normal in minutes. 哇！呢間宜家家私真係超大。各位顧客請注意，本件電腦系統發生咗輕微故障，工作人員現正進行維修。哇！呢啲咁得意嘅書台，請大家繼續參觀選購。可以打斜去嘅喎，整到799啊！嗱，呢一張咧就特別啲啦，終於就揾到一張特別啲嘅2299啊，咩啊？人類與地球啊！呢張有1799，又係床，好似影嚟影去都係床咧。嗱，呢一款活動紙床架800蚊啊，咁啊床褥啊另計啊。嗱，呢一個床褥咧就2299啊。明白，我啊可以跟翻我哋自己個。哇！呢啲可以打開嘅呢啲。跟住呢度有個係單人床㗎啦，床架連埋櫃桶。1699啊。高架嘅床框啊，1999啊。呢啲咧要上樓梯嘅呢啲。又有啲碌架床架啦，呢啲就1499啊。5隻衣架49.9啊。嗱，呢一個6格嘅儲物袋啊，69.9啊。呢一個洗手盆櫃1190啊，打得開。
將會盡快回復正常。呢度有一個掛牆嘅花灑套裝啊！哇！幾多錢啊？1290啊！嗱，有啲兩用嘅床架，2499啊！哇，有啲好得意嘅凳啊！點樣賣啊？呢啲59.9啊！隔離呢張木嘅呢，冇病㗎，呢張木嘅179啊！嗱，呢度有啲衣櫃啦，呢一個呢就1499，隔離大啲嗰個呢，唔係大啲，係大好多啊，嗰個1799。跟住呢一個呢，就下邊有櫃桶嘅，呢一個呢，就1935啊！哇！呢度成堆公仔啊！呢啲咁細隻嘅小鯊魚啊，79.9啊！哇！大隻嗰隻呢，大鯊魚幾多錢啊？179.9啊！嗱，呢隻細隻嘅灰熊啊，79.9啊！嗱，大隻嘅灰熊啊，299.9啊！但係點解好似謝咗咁嘅？各位顧客請注意。嗱，家飾用品部呢，就要再落下邊啦。嗱，呢個噴水壺9.9啊！呢啲係油漆嘅碌嚟㗎，6.9啊！杯裝嘅蠟燭12.9，呢個件係大啲喎，呢件24.9。哇！印住宜家家私嘅呢一個一套嘅刀兩件嘅29.9啊！發生咗輕微故障。三件裝嘅刀79.9啊！嗱，呢一款呢就貴啲，都係三件裝嘅429.9啊，貴好多，唔係貴啲啊！宜家家私都有自己嘅刀，呢一把呢229.9啊！呢一個竹嘅托盤呢39.9啊！手機 App 發掘更多。嗱，呢個整蛋糕用嘅膠刮12.9啊，都係印住宜家家私嘅。嗱，呢個蛋糕盤39.9啊，宜家家私嘅。而家出產嘅玻璃兜啊，31.9啊。我哋嘅服務將會盡快回復。有咁大隻嘅二結喎，119.9啊。嗱，呢度有啲水煲啦，149.9啊。嗱，呢啲有意嘅不鏽鋼蒸籠呢，69.9啊。嗱，呢個1公升嘅不鏽鋼平底鍋，99.9啊。呢一個5公升嘅不鏽鋼湯煲，179啊。四方形嘅玻璃兜，呢個幾深下㗎呢個，36.9啊。呢個應該係嗰啲煲墊啊，20蚊啊。嗰啲玻璃兜呢，仲有好多 size 㗎。嗱，呢度有啲鋼做嘅籃啦，乜嘢鋼啊唔知啊，39.9。嗱，好多 size 嘅膠兜啦，都係10幾蚊一個。長方形呢隻呢，就21.9啊，呢隻。咁啲蓋呢，就應該另外買㗎，啲蓋呢，就8蚊啊呢啲。
啲蓋另外買嘅。呢一隻玻璃罌19.9啊！嗱，大啲呢一隻咧就1公升嘅呢個，就係24.9啊！嗱，呢啲好細嘅杯啊，連埋個碟啦，19.9啊！呢一個連埋碟嘅咧，呢個大啲嘅 size 啦，呢個正常奶茶杯 size 啊，呢個27.9啊！呢啲木做嘅兜啊，59.9啊！隔離呢一隻不鏽鋼啊，19.9啊！嗱，呢一隻好似肥嘅紙包蛋糕款嘅不鏽鋼啊，呢個咧就係19.9啊！哇！呢個的色4件裝嘅，真係可愛嚟整蛋糕都得啦！啲39.9啊，呢個4隻裝嘅叉44.9啊！嗱，呢度有1 set 嘅24件㗎，299.9啊！嗱，呢度有啲椅墊啊，39.9。嗱，呢度好多 cushion 啊，29.9啊。嗱，呢度有啲遮光嘅窗簾啦，179.9。有啲高啲嘅，呢一個咧就係279.9。嗱，如果你要啲又高又大嘅，即係有要求啦，呢一個咧就449.9啊。嗱，呢度有啲針線嘅套裝，嗱，唔係我個鏡頭蒙啊，係佢本身呢個兜咧係磨砂㗎，咁咧呢個幾多錢啊？99.9啊！哇！呢間宜家真係超大啊！呢度有啲椅墊啊，39.9啊呢啲，哇！呢隻咧就平啲喎，呢隻14.9啊呢隻。嗱，呢隻咧就59.9啊呢隻。哇！一辣都係啊，使唔使咁多啊？每一樣嘢都多啊！嗱，呢度有啲地氈啦，39.9。嗱，地氈嘅款式咧真係太多。譬如呢一款咧就係149啦，隔離呢款咧就79.9啦。款式太多。嗱，仲有呢啲㗎。如果逐件講啊，講到聽朝你咪講晒。我哋終於捱到呢度啦，出口啊！呢度咧就係出口咧，同埋個貨倉啊！嗱，呢度咧有好多自助嘅付款機啊！因為呢間咧真係超大啊！呢間，咁我呢家咧揾緊個出口啊！咁一上到嚟呢層咧，就有啲買嘢食嘅地方㗎。
嗱，好似熱狗都係9蚊咋。咁呢度咧就同沙田嗰個都係一樣嘅，因為沙田嗰個宜家家私咧都係有一層咧係有嘢食㗎，即係呢啲小食啦呢啲。嗱，沿住呢度咧就出翻去啦。